大家好啊，我係洞洞博士啊。有乜嘢令個病人講乜嘢係令到我最開心嘅咧？或者有邊返工有邊一刻係我最開心嘅咧？係唔係放工嗰一刻？即係放工咁當然啦，我都放工啦咁樣啦，我都係少少啦，即係有啲唞啦咁嘅感覺啦，唔係話開心啦。我最開心嘅時候係個病人同我講：博士啊，我真係好返好多喎。即係我係呢一樣嘢，我係最開心咯，開心過我放工咯。同埋佢哋即係好多時候，我一個禮拜見佢哋一次，要佢哋真係要100%聽足你話，我同佢講咁樣咁樣咁樣，佢哋跟足嘅，佢哋跟足咧，多數咧都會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哋年紀好大啊，或者佢哋有其他病啊，做唔足我想佢做嘅嘢嘅時候，咁樣即係當然都有啲阻滯啦。但係佢哋每一次我見到佢哋聽話，其實大部分都聽話嘅。咁你話係咪聽得十足咧？咁講真又唔係，但係大部分都有聽，最少都聽50%、60%、70%、80%咁樣咯。咁你只要你聽話，只要你聽夠50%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夠噶啦。因為講真，人哋又唔識你第一次見佢，如果即係當然啦，我得個半個鐘頭碎佢聽我話。咁人哋未必一定會信你噶嘛，唔係個個都會即刻信你噶嘛。咪尤其是佢哋痛咗咁多年，你話俾佢聽有救㗎，不過你要聽我話，咁你其實都好講個信字咯。咁樣大部分病人都聽話嘅。咁如果有一啲細埃嘅病，或者佢哋真係有一啲好明顯嘅錯處，我指出咗之後，然後佢又肯做咧，明嘅嗰個進步都好快嘅。咁你會見到有好多時候見到病人第二日，即係第二次去見佢，第二個禮拜見佢，你唔需要問佢點，你行入去佢屋企，你見到佢個樣已經變咗另外一個人嘅樣，精神好多啦。即係冇話以前咁差啦。你唔使問佢，佢成個氣場都唔同咗，你就知道其實佢係用佢個身體話俾你聽，佢好返好多。咁佢會唔會多謝你咧？多數都會嘅。咁但係有好多病人，佢哋用好驚訝嘅字眼同我講：哇，真係好返好多喎！跟住我心諗咁啊，梗係啦，有排㗎嘛，你估我係黃綠咩？即係佢好似睇死你咁樣咧，覺得唔會好啦，或者唔會好得咁快咧。咁可能對佢哋嚟講都會有一個，佢哋自己都覺得好神奇咯，因為我冇用藥㗎嘛，我又冇打針㗎嘛，咁啊就咁同佢講幾句，咁就即係又即刻有效果，咁佢哋都會講呢啲咁樣嘅嘢嘅説話咯。咁我都真係開心嘅。咁有好多時候佢哋會唔會第一次講啦？咁你當佢慢慢好嘅時候，咁我都其實我都唔知開心定唔開心。有陣時候佢哋會講：哇，佢哋會講下乜嘢咧？啲病人會同我講：哇，估唔到你真係有兩道散手喎。或者佢哋會話你真係睇得好準喎。或者即係佢哋會話啊，你個手勢估唔到咁好喎。即係嗰啲即係譬如話我摸去邊度痛啊，我咪諗係撳啊，有陣時候撳幾下咁佢哋就舒服啲啊。咁你撳啲位準啲嘅話，咁係咯，咁佢哋會有呢一個好驚奇嘅嘢。咁我都會話多謝佢哋嘅。咁我多數回一回都係話咁，大佬喂，我話有牌㗎嘛，你估我黃綠嘅咩？一係就講喂，我收錢嘅喎，咁係梗係要做足啲啦。即係我會講呢啲咯。咁我都會講話多謝佢哋嘅。咁但係我心諗，咁你咪之前睇小我先。咁不過算啦，呢個嘢我梗係吞翻落去啦。咁所以你話如果我嗰日翻工，即係之前翻工，其實我都偏向開心嘅。即係唔好話開心啦，你冇話哎呀我又要翻工啦，你冇唔開心咁樣翻工。或者你放工嘅時候，你會哎呀我終於捱完一日啦，終於有得放工啦。咁暫時嚟講啦，我都感恩嘅，我冇呢一兩種嘅諗法。咁我覺得其實我都算係幸運嘅，揾到一份我自己又中意嘅工。咁真係真心中意嘅。咁係啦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